好啦，2020年 DSE Paper 2嘅第15條啦，咁就係同線形同埋百分比有關嘅。咁啊，首先睇一睇線形直角咧就減少咗60%，角即係我哋用 theta 嚟表示啦。咁因為係新嘅 theta 嘛，有轉變，咁就係 theta 嘅升啦，就會等於減少咗60%，就係1減60%，再乘翻原本個 theta 啦。而佢個半徑又增加咗 k%喎，咁即係代表新嘅半徑 r 啦，就會等於1加 k%，再乘翻原本個 r 啦。咁跟住題目就話我哋個弧長維持不變喎。咁弧長個公式咧就係叫成個圓周2πr，再乘翻個比例，即係 theta 除翻360，就係我哋弧長嘅公式啦。但係弧長係不變啊嘛，就係代表新嘅弧長係咪等於舊嘅弧長啦喎？咁舊嘅弧長自然就係2πr再乘翻 theta 除翻360，咁新嘅弧長咪用翻新嘅半徑同埋新嘅角度啦，所以就係2πr升再乘翻 theta 升再除翻360咯喎。咁你見到左右兩邊其實都有2π，左右兩邊都除咗360，咁換言之我哋就可以將呢啲嘢咧全部一齊約咗佢啦。咁係咪可以約晒佢啊？呢度約晒佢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就得翻 r 嘅升，theta 嘅升，就係等於原本嘅 r 乘翻 theta 啦。咁咧再睇咯喎，新嘅 r 即係1加 k% 乘 r 啊嘛，就係1加 k% 再乘個 r 啦。咁再乘翻新嘅 theta 啦喎，咁1減60%就係0.4啦，所以新嘅 theta 就係0.4個 theta 啦。咁就會得到0.4個 theta 就等於 r 個 theta 啦。咁你再睇咯喎，其實左右兩邊又係一齊有 r theta 啊嘛，咁其實又可以將佢約咗佢啦。咁樣都係咁樣約咗佢，約晒佢啦。咁右邊唔可以冇嘢噶嘛，其實除咗個 r theta 真係得翻個1喺度，咁所以我哋繼續寫1加 k%，再乘翻0.4就會等於1啦。咁我唔想要呢個乘0.4，移翻佢就變咗除啦。咁所以我就會有1加 k% 就會等於1除翻0.4，咁 k% 自然就等於1除翻0.4再減1啦。咁所以 k% 計出嚟個答案就會係1.5。咁1.5再轉翻做百分比嘅話，咪即係乘100%咯。乘100%就係得到150啦。咁所以個 k 嘅數值咧就係150。